係喎，嚟緊都就嚟新年咯喎，我都想有啲特別係新年先有得玩嘅嘢喎，會有咩呢？今次咧，我哋嘅特別行程之中咧，我哋會行到呢個叫做慕田峪長城，我哋會坐到一個叫做纜車啦，高處咧就望翻落去長城。咁嚟緊呢一個行程咧，就會係有好多唔同嘅去睇雪雕啊、玩雪嘅地方啦，亦都有啲住靚溫泉酒店嘅地方，同埋咧食嘅嘢咧都唔錯嘅。大家好，我係你哋嘅領隊 Katie。大家好，我係你哋嘅領隊 Jenny。咦 Jenny 啊，好快就到新年咯喎！喺新年期間，我哋永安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團隊介紹俾大家。今次我哋會介紹2個中國線嘅團隊俾大家。咁我哋咧由新春一個限定出發嘅北京5天團。咁首先首當其衝嘅係去得北京，我哋一定會行走4大嘅文化遺產啦，包括咗長城、頤和園、天壇公園同埋故宮呢4個地方，其實北京團嚟講一定係必去嘅。係喎，嚟緊都就嚟新年咯喎，我都想有啲特別係新年先有得玩嘅嘢喎，會有咩呢？除咗呢4大叫做文化遺產之外啦，今次咧我哋嘅特別行程之中咧，我哋嘅長城我哋會行到呢個叫做慕田峪長城。呢個長城咧，我哋係完全唔使自己行嘅，我哋會坐到一個叫做纜車啦，上到去，咁我哋會喺纜車嘅高處咧就望翻落去長城，而慕田峪長城亦都係萬里長城之中最著名嘅一段。咁所以咧，我哋行程入邊咧，今次係會包咗呢個慕田峪長城嘅。咁除此之外，頭先 Jenny 你問到新年期間，我哋北京嘅團隊有啲乜嘢特別嘅節目咧？首先，我哋會喺古北水鎮嗰度住1晚。喺古北水鎮入邊，我哋會有一個叫做新春限定包餃子嘅節目喎。哇，好玩啊！可以帶一家大細一齊去包餃子喎。最緊要係咩啊？包完係自己食飯可以。係啦，我哋仲會有依家好出名嘅無人機表演啦。咁啊，由好多唔同嘅 LED 燈組成，咁啊模仿一個叫做放孔明燈嘅節目喎。係啊，我覺得咧，如果咁樣咧，漫天星火嘅感覺咧，都好靚喎。除此之外，我哋會上到一個叫做圓通塔嘅塔頂嗰度去做一個祈福嘅儀式。咁每位貴賓咧都可以燃點新年嘅第一支香。到時候成個流程咧都會有個主持去教領大家，我哋永安嘅貴賓去點樣做。首先，永安嘅貴賓係可以自己親手啦寫低一個叫做自己嘅願望啦。咁然後咧，到時候個主持就會帶領住我哋永安嘅貴賓去做一個禮拜嘅儀式啦。咁最後咧，咁就敲一敲鐘，咁成個儀式就圓滿結束㗎啦。咁最後仲會送上一個叫做賀香福糕，咁其實係一個傳統嘅糕點嚟嘅，就係象徵福壽吉祥嘅意思。咦，咁如果大家參加呢個行程，記得要諗定自己有咩願望要祈福咯。冇錯啦。咁除此之外咧，行程入邊咧係十分之豐富，5日4夜入邊咧3晚係會住到國際品牌嘅酒店，而有一晚咧我哋更加係會住到古北水鎮。咁究竟古北水鎮呢個係咩地方嚟嘅咧？就係長城下嘅江南水鄉啊！我哋住到喺古北水鎮入邊，除咗可以感受到日頭嘅景色之外咧，亦都感受到夜晚嘅氣息。因為其實古北水鎮入邊咧，日頭同埋夜晚咧，佢成個感覺咧係截然不同嘅。咁而且咧，我哋喺古北水鎮咧係會可以浸埋溫泉嘅，係一個咁凍冰冰嘅時間可以浸翻個溫泉，確實係十分之享受。係啊，同埋我哋行程行咗咁豐富嘅嘢之後咧，我哋又可以浸翻個暖粒粒嘅溫泉，真係好舒服喎。如果大家想參加呢個行程嘅話，想睇多啲詳細嘅話，不妨可以嘟呢個 QR code 了解更多。大家都想去玩下雪啊，仲有其他地方都浸下溫泉嘅話咧，我哋嚟緊都會介紹一個哈爾濱嘅8天團行程喎。咁嚟緊呢一個行程咧，就會係有好多唔同嘅去睇雪雕啊、玩雪嘅地方啦，亦都有啲住靚溫泉酒店嘅地方，同埋咧食嘅嘢咧都唔錯嘅。咁咧首先咧，我哋咧如果玩雪方面，我哋其實都有好多個唔同嘅節目去玩㗎喎。譬如有第27屆嘅冰雪大世界啦，咁其實入邊咧係一個室外嘅好大型嘅地方，咁有好多唔同嘅冰雕作品去睇嘅。咁之後咧，亦都會有第38屆嘅太陽島國際雪雕博覽會嘅，有好多唔同嘅雪雕作品可以睇到啦。仲有就係第7屆嘅長春冰雪新天地啦。咁喺呢一個冰雪新天地咧，除咗有雪雕之外咧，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設施玩樂可以俾大家去玩一啲嘅，譬如雪圈啊咁樣去試下玩嘅。
嘅。咁之後咧，我哋仲會去到呢個長白山嘅萬達國際度假區嘅喎。咁唔知咧 Katie 你平時有冇滑開雪㗎？滑開雪我就唔係幾識啦，不過我知道有一樣嘢就係可以着住個裝備影張相扮識都好啊嘛，影張相打個卡。係啊，所以其實咧，大家如果參加咗呢個哈爾濱行程咧，就算真係唔滑雪咧，都有好多其他嘢玩嘅。咁首先講咗滑雪先啦，我哋咧喺呢一個度假區入邊可以揀單板或者雙板滑雪嘅喎。咁除咗滑雪之外咧，我哋打卡之餘，仲可以玩雪地輪胎滑坡啦，有好多嘅活動去玩啦，同埋有室內嘅水上樂園。咁大家咧都有幾個選擇可以玩啦。咁呢一個度假區入邊咧，我哋係會逗留全日嘅時間㗎。呢啲係全部都係包晒入場㗎，係咪啊？係啊，所以呢個行程咧，我哋叫做升級純玩團咧，係完全唔需要自費任何嘅門票㗎喎。以上講嘅呢幾樣嘅冰雪大世界啊、雪雕博覽會同埋度假區咧，全部都係門票全包嘅。咁除咗我哋玩雪嘅行程之外啦，亦都會有一啲其他啱啱所講過浸溫泉啦，或者係其他嘅行程咧，都好特別，好等大家去一齊去探索嘅。譬如咧，我哋浸溫泉方面咧，我哋會住到長白山嘅溫泉度假酒店啦。咁我哋咧係包咗任浸溫泉嘅喎。咁等大家咧，如果真係去咗行長白山啊，或者其他嘅行程嘅時候，玩完全日啦，咁啊全身好冤好攰嘅時候咧，就即刻去浸一浸個暖粒粒嘅溫泉。冬天雪地之下咧，都可以去舒舒服服咁樣嘆一嘆啦。仲有咧，我哋除咗長白山嘅酒店咧，我哋喺個度假區入邊都會有一個溫泉嘅室內外嘅溫泉設施俾大家享用嘅。咁之後咧，我哋除咗溫泉酒店啦，亦都會有其他一個喺長春嘅偽滿皇宮博物館嘅喎。咁唔知 Katie 你有冇聽過咧？清朝有個末代皇帝咧係叫做溥儀嘅喎。有聽過啊！呢個行程比較多元化啲，咁即係我哋又可以參透到唔同嘅歷史，又可以浸溫泉，而且仲可以睇到唔同嘅冰雕，啱晒一家大細。同埋咧，大家都可以慳翻車程嘅時間，因為我哋呢一個行程入邊咧會包咗2程嘅高鐵嘅，咁就慳翻咗總共係10幾個鐘，其實都慳咗好多玩樂嘅時間咧，俾大家去享受其他嘅行程同埋設施啦。我仲知道我哋呢個行程，我哋上到去長白山嘅天池係可以直達登頂，完全唔需要我哋永安嘅貴賓去行樓梯上去嘅喎。長白山嘅天池咧都係中國數一數二嘅景色嚟嘅，咁啊大家俯瞰一下咯。咁就可以用最短嘅時間影到最靚嘅風景啦。冇錯。如果大家對呢個東北行程有興趣嘅話，可以嘟呢個 QR code 了解更多啦。有咁豐富嘅行程，當然有精彩嘅優惠啦！大家可以留意熒光幕上面嘅推廣碼，大家透過呢個推廣碼就可以喺我哋嘅分行、熱線中心、網頁同埋 Apps 嗰度親身報名㗎啦。最緊要就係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跟埋個鐘仔，優惠優先睇。廣東省短線彩蛋優惠，汕尾梅州永安獨家寒山西湖雲頂度假酒店純玩3天團，暢遊紅海灣遮浪旅遊區，新晉網紅打卡點海上古堡咖啡、南海觀音等，漫步高山茶園，俯瞰千畝茶園，品嚐高山茶王宴，保證入住國際品牌汕尾海迪溫德姆酒店，品嚐酒店自助晚餐，唔想錯過，立即報名。